大家好，我係當勞。今日咧呢個完成作品咧係居屋單位，使用面積有646尺，咁由2人居住。咁但係咧我哋喺呢個單位咧已經係間咗3房噶啦。咁都係應用翻平時我哋最拿手嗰個簡約風格啦，去設計呢個單位嘅。咁事不宜遲，我帶觀眾大家參觀下個廚房先。廚房咧其實真係嗰個面積咧都唔細嘅。首先咧可以喺入口嗰度咧擺咗一個好大個嘅雪櫃啦。依家廚房同埋上一手嘅廚房咧個變動咧係本身之前咧係有呢個間隔嘅。咁我哋今次拆咗呢個門口間隔之後咧就變咗個開放式啦。咁順應就用咗個電磁爐啦。咁同埋喺呢個廚櫃入邊咧，我哋做咗一啲拉架嘅五金啦，係為咗業主喺煮食嘅時候更加方便可以拎到食材。同埋會有呢個拖地機械人、濾水機，同埋就係咧每一部嵌入式嘅洗碗碟機放咗喺廁所嘅入口。咁翻查翻資料咧，其實呢個單位如果原裝嘅時候咧係會有2個浴室嘅。咁但係上一手嘅業主咧應該係拆咗1個噶啦。咁但係咧今次我哋呢個設計咧，業主佢係希望將個洗衣機擺翻入去廁所入邊，所以咧今次呢個浴室嘅改動咧，我哋都係會拉長翻嘅，比上一次。咁喺客廳隔離咧，做一個弧形嘅長身房間入邊咧，其實係一個雜物房嚟嘅。咁大家見到其實成個客飯廳咁乾淨、咁少雜物咧，業主咧係最主要咧將所有嘢咧係擺放咗喺雜物房入邊嘅。喺大廳嗰度咧，唯一我哋做一個儲物櫃咧，其實佢大概有2尺深嘅。咁大家咧可以見到一個旋轉嘅鞋架啦，佢可以前後擺鞋嘅。根據佢提供嘅資料咧，其實大概咧係可以擺到50-60對鞋嘅。咁喺呢個旋轉鞋架後面咧，其實我哋剩翻嘅位置咧都善用埋佢咧，就係做一啲活動層板。因為其實咧呢個鞋架咧，佢同本身我哋設定個櫃嘅深度咧係有出入嘅。咁剩翻另一邊嘅高櫃咧，我哋入邊咧就做晒一啲活動層板啦，就更加方便業主佢可以去儲物。經過條走廊之後咧，其實佢本身包圍住咧都係一啲主力牆嚟嘅，我哋唔可以做任何改動啦。所以喺走廊嘅兩邊咧，就我哋做翻2個睡房。咁一間睡房咧係 for 翻小朋友，另一間睡房咧就係 for 主人嘅。咁由於其實大家見到主人房咧係其實呈一個鑽石形啦。咁今次呢個設計，首先咧我哋係要留意翻究竟業主佢係需唔需要做台嘅。咁如果做台咧，我哋慣常嘅設計都係希望張台咧可以靠窗邊，因為可以增加到個採光度啦。咁剩翻其他嘅位置咧，就會擺放睡床同埋衣櫃啦。入伙1個月之後，就個感受就比我想象中舒服，因為當初呢個超簡約裝修就比較白啦，咁就擔心會單調單一咁樣嘅，咁最後個效果都理想嘅，咁就住落就好舒服。咁首先就呢個燈槽啦，當初係本身諗住係明裝嘅嗰個燈槽，咁就後尾佢就建議就做呢種暗槽咧，咁就同埋我最中意佢就唔積塵嘅。咁就嗰個效果係我最想要咯，又唔會直接射到隻眼又唔積塵，咁呢個係我最驚喜嘅地方嘅。
個廁所嗰度都好滿意，因為當初冇諗到，因為個洗碗碟機都係用咗廁所空間嘅，又冇諗到原來仲可以裝到個洗衣機喺廁所個空間裏邊嘅，係咯，咁就同埋個廁所裏邊都做到嗰個企缸做到跌級效果啦，當初都冇預期會做到呢個效果，咁呢度又非常之驚喜啦。咁除此之外就大廳裏邊嗰個電視櫃隔離嗰個圓弧位都係一個我比較驚喜嘅位置啦，咁樣。講翻喺地台位置啦，地台位置我哋係今次用咗柔光磚，咁同埋喺磚同磚之間嗰個碰口位呢，我哋係做咗呢個無縫處理嘅，目的係為咗令到嗰個掃口冇咁明顯啦，因為我哋好擔心如果日子耐咗嘅話呢，啲掃口冇咁勤力去處理佢呢，係會驚佢變黃啦，同埋驚佢變灰嘅。牆身其實成個客飯廳呢，我哋都係做晒護牆板嘅。咁第一其實嗰個目的係容易清潔同埋打理啦，同埋業主係驚擔心，如果日後小朋友呢係會百厭啦，就會整翻喺牆身嘅。咁所以業主咧都係要求我哋去成個牆身都係要做呢個護牆板。其實呢個廳呢真係好實用同埋好大嘅，呢度足足放咗一張2.8米嘅 sofa， 同埋配合呢個85寸嘅電視機。咁剩翻嘅空間其實都可以配搭一啲活動嘅飯台同埋飯椅啦，隨時咧可以攞出嚟食飯都好方便嘅。咁合作過程之中，咁因為我都有俾啲 reference 俾佢睇嘅，咁我又俾咗啲相睇啦，咁就係台灣嗰啲裝修嗰啲片嘅，咁就有啲就全屋都係接近全奶白色嘅效果圖俾佢睇嘅，咁我都就要求跟翻呢個要求去做，咁都做到我想要嘅效果，咁甚至都做到比我預期更加好嘅效果。咁我都好多謝師傅團隊啦，咁因為我個工期都比較接近新年嘅，咁佢都講一次喺預期完成啦，咁同埋當中都有啲甩漏嘅，咁佢都即係發現咗都好快幫我處理咗咁樣嘅，咁都好多謝佢嘅努力啦，同埋佢都有俾好多建議嘅，即係當中可能有啲用色上佢都會俾到啲建議啊，同埋頭先講嗰個燈槽都係即係佢提議去用嘅，咁好多謝呢個團隊啊！